算雨傘破了，身體濕透，沒法子。就算冷笑冷到不是味兒，就算我向世界飛奔千百里，又再輸。就算跌過百次，再尋下次。溫室無非逃避災或雨，傷寒像照鏡子，淚痕仍似詩。曾想像太好，歷太多失意，孤單的滋味，天知我知。太幸福的事，也許要變過幾次，風到珍惜的意思。曾失望太多，就是多一次。不捨的思念，永不可遏止。追着緊的事，已經錯過無下次。請讓我將心中句子認真講你知。全世界都打晒輸數，覺得女朋友應該就凶多吉少。但係許 Sir 一日未揾到條屍，佢都希望個女朋友仍然在生。可能連個天都覺得係時候要佢面對現實，一次過將屈咗喺心裏面咁多年嘅感情釋放晒出嚟。呢個機會對我嚟講好難得㗎。我係 WPU 盡力配合。咁我咪即刻可以參加演奏會啦！拍張之後可以嗎1點鐘方向過去及下。謝謝。要收山，虛驚一場啫。乜呢個鬼妹真係咁出名咩？你音樂家嚟㗎，出唔出名你曉分咩懶醒？邦哥、基哥，哇，兩個超級大忙嘅，咁早到真係俾面啊！子林開演奏會咁叻女，我哋梗要早啲去捧場啦。邦哥、基哥真係客氣啊！咦，子林咧？子林喺後台同班團員準備緊，演奏會完咗，我叫佢出嚟同你打招呼啊！今次你真係老人安慰啦，子林終於都可以踏上舞台公開表演啦！子林咁有音樂天分啊！第日呢啲咁嘅音樂會，我哋大把機會有得嚟啊！希望係咁啦。你睇下呢個24後老豆，笑到見牙唔見眼啦！第日子林家人啊，佢仲笑到唔收得口添啊！咁啊唔係喎，我話佢啊，實喊到唔停口啫。係啦，過飲杯嘢，嚟。
good show today, guys. Well done. Thank you. Very good. Thanks so much. Haley. See you on stage. Thank you. 頭先你發揮得好好啊！頭先一開始真係好緊張啊，爭啲拉錯添啊！好彩你冇拉錯。你哋頭先拉得好好啊！等陣間你都會拉得好好嘅。我好緊張。定啲嚟，我哋得，你都一定得嘅。Good show。我而家鬆晒啦，好口乾啊，我去拎嘢飲啦。你要唔要？我唔使啦，我去洗手間先。OK 嘛？喬小姐真係好緊張喎。定啲嚟啦，你啲團友都話你得㗎。係咧，我都唔係好識嗰啲古典音樂，不過我成日見你練習，我都覺得你一定得。醫生，我女點啊？喬生，冷靜啲先。喬小姐粒蛋頭已經攞咗出嚟㗎啦。有冇生命危險啊？
聽警方講，粒子彈先射中大提琴，射有啲力。所以粒子彈雖然射中喬小姐個胸口度，但冇傷到內臟，只係卡住咗肋骨，冇生命危險嘅。咁會唔會有咩後遺症啊？放心啦，冇咩事嘅。佢啱做完手術，過幾日個傷就會埋㗎。唔該曬醫生，唔該曬。好啦好啦，阿哥，冇事啦冇事啦。阿心，你真係唔使留院？唔使啦，喺作夢嘅時候，啲無情力加多小骨裂啫，1、2個禮拜冇事嘅。冇事最好啦。喬小姐而家仲喺醫院嗰度留醫，不過醫生話佢冇生命危險。另外有3個手足受咗輕傷，都冇乜大礙嘅。今次保護行動有咩後果，我願意一個負責。保護行動由你 in charge， 你梗係要負上責任啦。不過今次都唔可以怪晒你嘅。我真係估唔到對方竟然會用前俄羅斯女特工嚟做殺手，仲唔係單獨行事。重案組嘅手足睇過喺演奏會之前酒會嘅 CCTV 錄影，佢哋發現喺酒會期間有一群外籍嘅觀眾一窩蜂咁樣想向喺洗手間被襲擊嘅俄羅斯女音樂家攞簽名，hold住佢唔為意，喺佢杯酒嗰度落水藥。呢班外籍嘅觀眾係女殺手嘅同黨，佢哋計準晒時間，計準晒藥力，一定要令呢個女音樂家喺中場休息嘅時候唔舒服去洗手間。而一做埋伏喺洗手間嘅女特工就將佢打暈，換晒佢啲衫，仲戴埋假髮，扮相係十分相似。仲同我哋以為最大可疑嘅係買公開門票嘅觀眾。不過好彩，今次喬小姐都冇事，啲手足都捉晒所有殺手。CIB 嗰邊踩咗條線，話呢班俄羅斯殺手係喺瀋陽嗰度接頭，即是話10成9係洪氏3兄弟買兇。咁睇嚟，洪飛真係用盡所有辦法打甩呢條謀殺罪啊！所以以後喺你哋嘅保護行動，你哋一定要加倍小心。知道。這太卑鄙了，三哥，母豪上身，千 K 母豪上身呐！當天熊勇在我們眾人面前親口答應了，事情就此擺平，不會再傷害你女兒了。周總，我俾人查過㗎啦，原來幫樂團拉up同 Hamilton 合作表演嗰間音樂經理人公司咧，喺幾個月前成間俾洪勇買起咗。唔單止咁啊，我仲託洪爺幫手喺內地揾人起咗個所謂廣西猛人袁坤嘅底。呢個袁坤唔係幫三哥你㗎嘛？點解佢？袁坤同洪氏3兄弟原來識咗10幾年㗎啦，佢哋唔單止一向有生意上嘅來往，佢哋根本就係老友嚟嘅。這個袁坤呐，一直在糊弄我們，在我們面前演戲呀！哎呀，由始至終啊，係一個局嚟嘅。這真是太卑鄙了！不想談判，要拼就拼了，幹嘛要這麼大費周章啊？佢哋搞咁多嘢，全部都係因為保護證人組。保護證人組個紅衣啊，殺唔到個子林，因為子林咧係 WP 保護，保護到係滴水不漏。佢一定要等我哋有所鬆懈，而且可以動手，所以啊，佢就利用阿 Sean， 跟住咧呢個洪勇就識個局，等個袁坤咧就捉到個紅衣，等我哋以為咧有籌碼在手，可以同佢哋講和啊，跟住咧就係羈留所做咗一場咧，連佢大佬洪飛啊都啱埋嘅大龍鳳啊！你點到我哋唔信咧？跟住洪勇啦，就成間音樂經理人公司買起咗佢，就借住搞演奏會。等喬小姐可以單獨喺台上面表演，咁個兇手咪有機會落手。太過分了，這真是太過分了！尚哥，你肯定不會放過他們。慢慢啦，慢慢啦，唔使急㗎，慢慢啦，唔好整到傷口，慢慢行。得，自己行得㗎啦。你慢慢坐，慢慢坐，又慢慢落去啊。哦。你哋搞到好似皇帝出巡咁嘅。乜唔係好似大肚婆咁硬晒腰咁嚟行咩？咦，做咩？二叔啊，你唔好引我笑啊！我一笑就會好痛㗎啦。喂，警告你啊，唔准再講爛嘅。唔講，唔講。唉，點做嘢㗎？斟杯水啫嘛，打人隻杯都有嘅。對唔住喬生，對唔住喬生。冇事冇事冇事。唔緊要啦，爹哋，我冇事啊。你哋快啲坐低啦。靈姨，係小姐，我有啲肚餓啊。
靈姨，快啲煮小姐最中意食嗰個蕎麥麵啦！哦。點啊，子林，傷口仲痛唔痛啊？你唔引我笑啊，咪唔會痛咯。好彩個大提琴啊，同你頂咗一嘢啫。誒，不過你爹哋好快手啊，即刻聯絡咗啊德國嗰個名師咧，佢應承幫你整個琴。係啊，佢手工好好嘅咧 ，Head Martin 介紹嘅，佢下個月咧就會嚟睇個琴噶啦。佢保證啊，會將個琴整到好似以前一模一樣嘅。舊琴未整好，我買咗個新嘅俾你練住先嚇。爹哋啊，我唔想整啊。點解？如果要整咧，要成個 fingerboard 換，都失咗真啦。我想將哥哥個大提琴收埋喺房度，好好咁保管住佢。都好都好，個琴咁有紀念價值，係應該值得保留㗎。不過咧，嗰個新琴咧，聽日就會送到嚟㗎啦。個音質都唔錯㗎，你聽日就可以開始繼續練琴㗎啦。我都唔急住練。你啱嘅，佢都未好得翻晒，要喺屋企係唞下嘅。咁啊舊屋咧同埋樂團嗰度咧，你唔好去啦，遲啲先試個新琴啦嚇。其實子琳可以翻屋企練琴嘅啫，上次係咁啱我唔舒服啫。嗰個演奏會咧，我都有聽到你拉得好好聽㗎。啊係喎，許 Sir 咧，佢嗰日抱住我撞開啲防煙門，佢有冇事啊？哦，佢冇咩事嘅，佢撞親下啫。佢請咗2日假，唔知要覆診啦定係另外有安排。畫完啦。你經歷咗中槍咁大件事，情緒都冇咩大波動，睇嚟呢件事對你冇咩大影響喎。咦？但係你幅畫裏邊嗰個女仔係緊握住拳頭嘅喎，你個心係咪有啲咩牽掛？哦，喬小姐，喬小姐，唔係有咩事啊嘛？我想問許 Sir 幾時翻嚟？阿頭翻咗總部同上頭開會，話要傾下保安策略方面嘅新安排喎。新安排？係啊，上次演奏會單嘢咁結，梗係要有新安排啦。哇，玩下手啊，調走晒我哋，派隊飛虎隊嚟添啊！乜會咁嘅咩？咪玩啦，講笑。Sorry， 講下笑。喂，阿頭啊？哦，好啊，係。啊係啊，阿喬小姐好似有事揾你啊，你哋要唔要講兩句啊？你等一陣啊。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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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許 Sir？喂？你收唔收到啊？呢度收到好差啊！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喂？喬小姐，收到啦，收到啦。你揾到咩事啊？我想問你好返啲未啊？好好多啦，輕傷嚟啫，有心啦。咁你幾時返嚟啊？我聽日就翻噶啦，喬小姐你唔使擔心喎，唔會影響到保護你嘅工作嘅。唔係啊，你唔使咁急返嚟噶。我意思係你可以請多幾日假休息下。你都出咗院咯，我呢啲好小事啫。啊，唔好意思啊，我要開會啦，你仲有冇其他嘢？冇啦，拜拜。拜拜。唔阻你哋，拜拜。係咪啊？喬生，啱啱收到消息，上面開始做嘢，嗰啲全部都係紅嘢喺上面幫你打個招呼嘅社團嚟嘅。紅
洪氏三兄弟喺瀋陽嘅生意，見得光嘅又好，唔見得光嘅都好啦，佢哋都派咗人去搗亂。不過喬生作用唔大啊，反而咗兄弟受咗損傷。洪氏三兄弟嘅勢力真係大，猛虎不過地頭蟲，何況佢哋唔係蟲。我覺得我唔應該同佢繼續硬拼。你同我叫佢哋繼續啊！至於班兄弟嘅安家費，一定唔可以少嚇。我覺得繼續落去啦，對佢哋損傷簡直皮毛嘅啫。我都冇諗過少少騷擾可以傷到佢哋咩㗎啦，只係希望佢哋係少少細藝啫。你仲記唔記得同你講過未來中央有咩新嘅政策？記得阿喬生你講過話，中央政府下個月有個維穩政策出台啊嘛。對住全國咧都有一連串嘅打黑運動。哦，阿喬生你就係想把握呢個機會？係咧，班加來咗個班機幾點到香港？This wine is great. Mr. Ho, yeah. 2 more bottles. Okay. I'll be right. No problem. 喬生，佢哋3個嚟自印度矽谷，世界頂級嘅。我要表。好 ，boss 話啲啊，好嘛？चलो, काम करिए。3個 hacker 出咗名好犀利嘅，只要入咗狀態咧，佢哋咩都唔理，做幾耐都好，一定要做到嘢先肯熄機嘅。喂，唔好意思，如果麻煩喬生你親自上嚟。包 Sir， 開門見山啦！我哋收到情報，話喬生你或者你一啲朋友喺內地最近好忙，好多搞錯。今時今日做生意人有邊個唔係北望神州啊？我知嘅當然唔係生意啦，應該話唔係一啲合法嘅活動。喬生，我諗有啲嘢我唔相信你完全唔知。完全冇任何嘅參與。除咗內地，我仲收到風，各方各派嘅人都幫緊你做緊嘢。其實我明白你而家嘅心情，知道你擔心你自己嘅女嘅安危。但係呢單 case 已經交俾我哋警方跟進緊，希望喬生你相信我哋警方嘅能力。能力？如果你哋警方有能力啊，我樂團就唔會俾人放火啦。我個女啊就唔會捱一槍啦，而事實上啊，我個女唔止一次差啲冇命。包 Sir， 我真係唔知道點樣評論你哋警方嘅能力。喬生，即使你對我哋警方有意見，都唔應該做一啲過界嘅嘢。瓷器同公硬冚，始終都冇好處，所以你最好唔好亂嚟。如果你為咗佢哋知法犯法，我哋警方亦都唔會當睇唔到。你睇到啊？你哋夠睇到我個女啊有危險啦！你做咗啲咩嘢？包 Sir， 你可唔可以擔保？擔保我個女以後冇事啊？總之我個女佢嘅安危，我係唔可以唔理嘅。為咗我個女，我乜嘢都做得出。
不如飲個咖啡食件餅先啦。擺對。如果你唔想飲住，不如我轉落澳暖屋俾你啊嘛。唉，得啦，你翻出去先啦。都話出去先咯。哦，唔怪得知大嫂塊面咁黑啦，原來你翻佢老皮，做咩成份猛薑咁啊，大哥？多一條電車軌啊，我哋去捽甩佢。哎呀，咪搞啦！你問我咩事啊？我冇事啊，你有事啫嘛？我知呢排為咗子林嘅事好煩，點啊？係咪諗緊計啊？講出嚟聽下。邊處係諗計啫？喂，好心你啊飲少啲酒啦。唉，大哥，你唔好岔開話題啦。你話冇嘢諗緊喎，但係我見呢排咧，你同阿梁神神秘秘咁樣喎，仲唔係諗緊嘢搞作？哦，我知啦，係咪諗緊點樣對付沈陽嗰3隻嘢？唔係，得2隻啫，一隻拉咗啦。你冇理咁多啦，話得你知我實講㗎。嗯，咁啊，即係有嘢啦，大哥。有嘢做咩唔講俾我知啊？哎呀，好啦，你跟住入酒啦，嚇！喂，哦咁啊，咁我索性坐低埋啦，咩？我哋唔係兩兄弟，咩？我哋兩兄弟唔係冇秘密嘅咩？當年我喺毛里求斯闖咗禍，差唔多死咁滯，你執翻我，你同我講，我以後都唔可以有嘢瞞住你。呢一世人，我哋都係兩兄弟，我哋呢一世都搲開肚皮，係你講嘅，大哥。哎呀，你就當今次係例外啦。點會例外㗎？哦，你已經講咗俾我聽，會窩河啊？變了，大哥，你變了，你睇我唔起，你當阿梁先係細佬，你當我係契弟。你癲咗咩你？你今日食咗藥未啊？哦，大哥，卒之講真説話啦，問我食咗藥未？我中咗槍，你係當我腦殘咗？問我食藥未？我知，你根本當我廢嘅，當我傻嘅。我幾時話你廢啊？喂，你有冇度發酒癲啊？哎，得啦，你嘈啊！而家嫌我煩住你大喬生，你巴閉啦，英明神武。冇嘢嘅，佢兩個久唔久都嗌兩句，好快冇事。仲連累埋你寶貝女啊嘛！喂，你咪翻嚟啦你，向上頂你啊！唔好再嘈啊！我已經好煩啦。一句到尾，如果你覺得我呢個細佬幫唔到你，我嚇親你嘛？我冇事，唔使擔心。佢哋兩個等我搞掂啦。唔煩你。好老滑水。誒，子林，你哋嗌交嗌到好大聲啊，連凳都跌歪埋嘅。冇，我哋冇嗌交啊。係啊，我哋冇嗌交，我哋討論啫嚇，討論咧就同嗌交咧係有啲唔同嘅，係啦。二叔啊，點唔同啊？哦，討論咧就係以事論事咯，嗌交係有人身攻擊。但係頭先我喺出邊聽到。冇，可能頭先討論得即係一時興起就大聲咗咯。係咯，我點會同你阿爸鬧交啫啊？咁你哋討論完未啊？如果我坐喺度，方唔方便啊？子林，有咩事啊？冇事啊，你哋慢慢討論啦，橫掂我都未眼瞓，你哋隨便討論啊，唔使理我㗎。你啊，頭先同你講咗咁耐，你知道問題所在㗎。記住啊，以後有啲乜嘢咧同我講，一齊討論啊！係啦，有咩事都揾埋你一齊傾啦。好似你話齋嘛，一世人兩兄弟啊嘛。你晨早咁講，我哋就唔使討論咁耐啦，係咪啊？你晨早咁問啊，我晨早咁講啦。係。小姐，等我嚟啦！唔好意思啊，我唔知道琴晚忽然之間翻風，我下次會揾啲重嘢包住啲花噶啦。唔怕啦，我整得㗎啦。都話突然間翻風咯，邊會有人估到？得㗎啦，你去做自己嘢。哦。子林，石橋生。二叔。誒，子林，你塊面做咩啊？
我塊面做乜嘢啊？污糟貓咯，唔好捽啊，越捽越大笪啊！入去洗面啦，嚇！阿頭，我去 check 個 CCTV 先。許 Sir， 過嚟。咩事，陳喬生？子林最近咧種嗰啲花咧特別靚喎，唔知係咪心情特別好咧？喬小姐心情咁快評判？唉，講你都唔信啊！我同佢爹哋啊，仲擔心演奏會件事咧會影響佢情緒啊！點知個傻女好似咩事都冇發生過咁啊！咁我都覺得喬小姐唔同樣。其實子林只不過係變翻以前嘅子林啫。佢細個嗰陣時啊，真係好多人中意㗎，成個小公主咁啊！我喺你哋蛇號間狗屋嗰度都見過啲相。咁啊，喬小姐細個幾得意嘅，直頭十足十佢阿媽咁啦。講個秘密俾你聽啦，不過唔好話俾人知喎，冇乜人知嘅啫。就算子林咧，佢都唔中人講㗎。我記得嗰陣時咧，子林咧好似係5、6歲，我同阿大哥咧啱啱無理求斯翻嚟探佢兩兄妹。咁我有個朋友咧拍廣告咧就要揀角，咁我哋咪帶阿子林去玩下咯。啊，點知咁啱啊，真係俾揀中咗喎！我仲記得咧，子林嗰陣時咧着住條裙仔，跟住咧揸支神仙棒，鞭，跟住變咗個麵包出嚟喎！啊，真係好鬼死得意嘅。嗰條廣告片，你有冇印象睇過啫？冇乜印象。得閒咧，你上網抄啊，睇完咧你就知我講乜㗎啦。喬生，我喺公司電腦部。喬生 ，Steady 係我叫佢嚟嘅，信得過。係咧，你喺電話度講好消息係咩啊？係喬生，佢已經成功批入咗洪氏三兄弟嘅電腦度。喬生，呢3個國際黑客真係好唔簡單，佢哋只係用咗好短嘅時間就突破到一個咁嚴密嘅保安系統，而且仲攞咗好多重要嘅資料添。走私、行賄、洗黑錢。乔总，你可真了不起啊！竟然可以拿到熊氏三兄弟的黑材料，哎，你是怎么弄到手的？喬生今次嘅部署咧，無懈可擊。首先嚟一個聲東擊西，揾人破壞佢哋三兄弟喺瀋陽嘅生意，跟住咧揾黑客 hack 入佢哋電腦系統，搜集佢哋黑材料。哎，這真是意想不到啊！我聽說，就是在內地找一個最牛的黑客，也不可能成功入侵他們的電腦系統啊！有咗呢批黑材料在手，再配合埋中央嚟緊嘅維穩政策，中央政府啊一定唔會放過佢哋。我睇佢哋安得幾耐。喬總啊，你這次的決心可真大呀！不過可惜呀，可惜是這樣的啊，行賄、走私、洗黑錢、販賣古董，所有國內有勢力的人士都有沾手。熊氏三兄弟只是中央眾多打黑目標的其中之一，可是打黑也有先後緩急呀。不能保證中央把他們三兄弟列為最先的打擊目標啊！未必係最先嘅目標。我看這樣吧，你吩咐手下的黑客再加把勁兒，說不定有可能找到他們更多更有利的黑材料。這樣，想想吧，我們大家再認真考慮一下。我先走了啊，再見。喂，阿邦哥，有咩事啊？子林最近點啊？心情 OK 啊嘛？哦，冇乜大礙，有心啦。咁就好啦。不過今次單嘢非同小可，我知你都應該做緊嘢噶啦。有咩幫到手，即管開聲。論財力，我哋唔會輸蝕俾嗰幾個瀋陽佬嘅。唔該晒，唔該晒。財力。
力？ Of course, we can create a virtual account to proceed a series of false transactions. It wouldn't be recognized for several months. Several months. That's enough. What do you want the virtual account for? No matter how advanced our technique is, it's impossible to steal money from the other's account. I am going to put some money into the virtual account and then transfer it to the others. $8億喎，你真係決定用嗰班黑客整嗰個虛擬戶口，將嗰8億存入洪氏三兄弟嘅瑞士銀行戶口？係呢個方法真係行得通？呢8億過去之後，乜都冇噶咯喎！我知，但我唔理啊！呢個係唯一嘅方法。呢幾億咪當係燒俾班瘟神啊！總之你咧就聽我吩咐去做，3日之後將嗰封告密信 send 俾美國國土安全部。係嘅，喬生。周總啊，咁急 call 我哋係咪有消息啊？乔总，对你来说这可是一个好消息啊！係，我听到一个消息，中央现在首先要对付的人，就是沈阳熊氏三兄弟。誒，你咪講過嘅，我手上面嘅黑材料未必係中央首先要對付嘅目標喎。世界上有许多事情都是令人意想不到的。美国国土安全部 已经查出了熊氏三兄弟在瑞士银行的秘密户口，他们向阿富汗山区的人买鸦片罂粟，那就等于间接地资助了恐怖分子和美国作对呀！哇，原來同恐怖分子有拉楞，哇！呢三兄弟真係食到炮子膽啊，真係。所以嘛，早前美国那边已经派人约进了咱们国家的反恐单位，看来是美国那边 他们希望中央和他们一道，合力反恐，而这熊氏三兄弟做了一些功夫。哦，哎，飲杯，嚟飲杯啊！中央維穩政策出台，進行全國嘅打黑運動，其中係瀋陽市，因為證實洪氏集團以洗黑錢同外國嘅不法分子進行毒品交易，中央勒令立即將有關人士逮捕歸案。 人稱瀋陽地下王朝嘅洪氏集團被徹底瓦解。喬生，呢8億真係使得痛快啊！呢3隻瀋陽病貓啊，睇怕死咗都未知發生咩事。呢一招咧叫做以本傷人，呢8億使得超值啦啩？周總，喂？ 周总啊，乔总，告诉你一个消息，熊毅跟熊勇两兄弟在逃亡的时候被公安乱枪扫射，已经被打死了。你話熊毅、熊勇兩個真係死咗？是啊，我整個上午不停地打電話，就是要確認這個消息，這是真的。你跟起真係晚得趁落咯。唔該晒，唔該晒。 相信喬生都已經知道，瀋陽嘅洪氏集團已經被瓦解，而熊毅同熊勇喺追捕期間已經被公安殺死。我知道，正所謂天網恢恢，疏而不漏啊。係咩？我以為你會話謀事在人，成事在天添。啊，唔係，應該話除咗靠天意，仲要靠人為，係嘛，喬生？梗係啦，淨係靠天唔得嘅。呢件事嘅背後啊， 動用咗唔少人力物力嘅，我意思係話咧，我個女到今時今日仲係安然無恙，全靠警方嘅保護嘅。一直以嚟，令千金嘅危機都係嚟自洪氏三兄弟。照而家嘅情況睇嚟，令千金嘅危機應該可以解除。不過我都想提醒喬生，千祈唔可以掉以輕心，因為洪氏兄弟嘅大哥洪飛仲有單謀殺案等緊開審。 呢單官司一日未判，我哋 WPU 都絕對唔會鬆懈。
咦，阿水，大哥，煮嘢食啊？你唔叫阿群姐幫你手？咪搞！我朋友日本帶俾我手打桃田烏冬，佢等間當即食麵咁煮，咪窩晒河。咦？你好少入廚房揾嘢食嘅喎，肚餓啊？煮埋你包啊嚇！我呢個軍部湯嘅，你試下麵豉湯好冇？梗係冇啦，我要昆布湯嘅，你誒麵豉湯。點解？嗱，咪話你中意啊？中意唔係大晒㗎。麵豉鹹啲啱你啊嘛！你講嘢啊！我話鹹響面，你鹹響底喎。咁昆布係用鹽醃過嘅，咁啊鹹喺底咯。係咩？我鹽醃過嘅咩？呢個昆布啊？啊！咦唔係喎，我而家似乎比你昆多啲喎。咦？啊又真係幾好味噃！喂，我食硬啲煲嘅話，我就唔方唔俾你食硬啦！我呢個大佬你真係好鬼死奸嘅。開心晒啦而家！有乜嘢啊？嗰三兄弟咯，大佬啊韞住了，二佬啊死了，三佬香了，仲唔完事了？開心晒了！哎呀，咩了？件事未了㗎，你唔好唔記得啊！佢哋大哥紅飛嗰單官司啊，仲未審㗎嘛，買一個紅入啊，咁就麻煩啦。嘿，家成個洪氏集團都瓦解咗咯，正所謂樹倒猢猻散，就算佢真係翻出嚟啊，都惡唔出樣啦。佢哋呢班走慣江湖㗎，正所謂爛船有幾分釘㗎嘛。你唔俾佢哋再召集班兄弟重整旗鼓㗎，咁到時咧，就麻煩了啊！你知道就好啦。所以單官司咧，不容有失。明白了，明白了。曾想像太好。